大家周末好啊！歡迎嚟到 Toys Code Channel 啊！今期呢，最主要就係想同大家分享一下 AV 水寶土嘅使用方法，例如你點樣噴先至唔會咁容易倒筆呢？同時佢邊一隻適合用於打磨呢？喺今期內容我會將佢全部分享晒俾大家。同時我亦都將 AV 顏料嘅使用方式同埋其他繪畫顏料嘅使用分享呢，亦都整合咗一個集合包。只要有關於 AV 水油，包括一啲其他水性顏料嘅使用方法呢，我日後都會喺呢個集合包裏面去進行更新嘅。如果對 AV 水性油有興趣嘅朋友呢，就可以留意下啦。OK， 嗱，今期呢，我哋最主要就係圍繞呢4個步驟嚟去展開嘅。首先就係點樣去稀釋啦，第二就係噴塗嘅手法都好重要噶。同時我亦都會示範喺我哋噴呢類型嘅 AV 水寶土嘅時候會經常出現嘅問題。最後我哋做一啲塑料拼裝類模型嘅時候，究竟佢適唔適合用嚟打磨呢？咁喺 AV 油漆系統裏面呢，其實最常用嘅就只有2個類型嘅水寶土嘅啫。一款就係左手邊嘅機甲系列，另一款就係右手邊嘅基礎系列。咁我之前呢係有講過，機甲系列呢係專門為類似高達呢類型嘅拼裝模型而開發嘅，而基礎版本嘅水寶土佢更加多呢係服務一啲靜態模型為主嘅，所以佢哋都有各自嘅使用場景。所以今日我哋會連同使用技巧一齊一次過搞清楚晒佢哋。無論你噴邊一隻 AV 水寶土之前，都要先做個準備功夫先。首先，我係建議大家準備好呢種不鏽鋼嘅鋼珠，無論你係水寶土定係顏料，佢都可以十分有效咁將我哋嘅顏料呢充分搖勻。呢啲嘢呢好平嘅，你去五金店就有噶啦。雖然官方寫呢係可以直接噴塗，但我都係建議大家準備呢個稀釋液。另外最重要嘅主角就係呢一支緩乾劑，呢支嘢平時嘅使用率呢其實並唔高嘅，但如果喺噴水寶土嘅時候加少少落去，佢可以令到我哋嘅噴塗會更加順利。但都要強調一下，因為呢支嘢都幾猛料嘅，落1到2滴就好啦，千祈唔好多啊！為咗令今次嘅示範更加清晰，咁今次呢，我主要係選擇咗黑色嚟去做示範嘅。分別係機甲式嘅黑色啦，仲有就係基礎款嘅亮黑。點解要揀基礎式嘅亮黑？因為有好多朋友反饋話基礎式嘅亮黑好難噴，同埋好難掌握。咁我亦都借此機會做一個我自己嘅分享。先嚟講下 AV7 嘅調配比例，因為眾所周知 AV7 嘅調配比例呢，可以講係10個人用有10種做法，咁就係啦。我先用基礎款嚟去做示範。我而家嘅稀釋比例呢，大約係1比0.5到1比1之間。以而家我畫面上為例，我滴咗大概係20滴嘅寶土。稀釋液方面呢，我大約就係落10到15滴左右。當然你亦都可以用到20滴，即係大概1比1咁樣嘅比例。然後加1滴嘅緩乾劑，1滴就夠，滴得太多就掛唔到漆噶啦。稀釋完之後，嗱，大家會見到佢係會類似一個水狀嘅物體，但係佢會比水呢會稍微再黏稠少少。噴塗嘅時候最好從邊緣開始噴起，咁樣可以減少一定嘅積漆。我習慣使用嘅氣壓大約係接近到0.1左右，有時我甚至會用得再低一啲都仲有可能，但呢個會視具體情況而定。噴呢種丙烯類嘅水油，無論你係水寶土定係顏色，都係薄噴多層，一層層咁樣去堆疊上去。在你噴嘅時候，無論你拉槍嘅速度定係拉槍嘅範圍都唔能夠太大。嗱，一般呢，我自己就係先從細嘅出漆量一啲啲咁樣往後加。一般我就係拉到中間嘅位置咁就夠噶啦。大家需要了解清楚就係呢一類型嘅丙烯顏料，
佢並唔係好似柔性漆咁樣係一種揮發性溶劑，所以佢嘅乾燥過程係相對會比較慢一啲，而且佢係屬於一個自然風乾嘅過程嚟嘅。所以點解無論你係噴補土定係噴顏料，我都主張大家係薄噴多層呢？就係你要等到佢一層嘅顏料差唔多乾啦，你先至可以再鋪第二浸上去。但如果我哋係要噴一個亮光黑，咁我哋一定要等下一層差唔多乾啦，先至能夠喺呢個基礎上面進行一個濕噴。咁所以之前我哋嘅嗰個緩乾劑呢，就起到個好重要作用啦。佢可以令到漆面產生一個比較好嘅自流平，令到佢慢慢咁樣乾燥，從而盡可能達到一個較為平整嘅效果。畢竟 AV 漆佢係一個類似橡膠咁嘅漆膜，所以佢無論你點樣噴到佢更平整都好呢，佢同柔性漆嘅嗰種嘅樹枝型嘅硬膜呢係唔一樣嘅。所以呢度呢，我哋唔作任何對比。由於因為佢嘅乾燥時間會比較慢，咁有啲新手朋友就會好容易會出現以下嘅兩種情況，無論稀釋定係氣壓都冇問題，但係噴出嚟呢，就係容易積漆。柔性漆噴水補土，一般呢，你都可以拉大支槍嚟噴嘅，但係丙烯類嘅水油呢，你就唔可以咁做啦。因為 AV 水油佢唔係一個揮發性嘅溶劑，佢哋嘅漆呢係會乾得比較慢嘅，咁佢就會好似啲水咁樣呢，不斷咁往下流嘅。所以喺操作上嘅思維呢，就要改變一下。第二種情況又係對於好多新手好常見嘅，就係無論你點樣噴出嚟嘅感覺呢，佢就係凝聚唔起身，同埋佢會出現一個個嘅小水珠嘅斑點。咁呢個問題係點樣產生嘅呢？多數呢，就係嗰個稀釋嘅比例太稀啦。而呢種情況，一般你去調整一下嗰個稀釋比例就可以解決噶啦。接落嚟，我哋係會噴呢個機甲系嘅水補土。之前嘅稀釋液包括緩乾劑，佢都係可以同機甲系列呢去通用嘅。基本上同一屬性嘅顏料都係可以一雞多味嘅。呢度我就唔再重複啦，因為呢個嘅稀釋比例包括所用嘅稀釋劑、緩乾液係同之前嘅基礎版本呢係一模一樣嘅。雖然官方呢就話機甲系列無論顏色啊定係呢個水補土都係可以直接噴嘅，但以我嘅經驗嚟講，我都仲係建議大家稀釋嚟用，因為佢直接用呢係好撚難用嘅。如果你係用我個方法嚟去做，其實噴槍噴出嚟效果係真係好似行雲流水咁嘅，好順嘅。最後我哋嚟講下呢兩款嘅水補土喺打磨上面究竟有啲乜嘢區別。我哋會從機甲類嘅水補土開始打磨。由於呢個機甲系列佢係專門針對類似 Bandai 呢一種咁嘅塑料拼裝模型而開發嘅，佢打磨上嘅手感呢，有啲類似我哋傳統柔性漆嘅嗰種水補土嘅效果，所以你用佢嚟做一啲無縫嘅檢查呢，其實係 OK 嘅。佢打磨出嚟嘅效果係形成粉狀嘅，而且個效果都幾細膩嘅。磨完之後，嗱，我哋再噴翻浸機甲嘅水補土上去啊！我啱啱係用呢個400毫嘅海綿砂紙嚟去磨嘅，咁所以你見到嗰個覆蓋力呢都唔錯嘅，甚至亦都可以將我隔籬嗰啲磨痕呢都可以覆蓋掉，冇花冇假。嗱，呢個呢就係噴完嘅效果啦。我以前有講過呢隻基礎款係唔適合用嚟打磨嘅。佢嘅唔適合喺邊度呢？嗱，睇住咯，同樣都係400毫砂紙，我而家都幾用力去磨噶。由於佢呢個基礎版本呢，佢係一個比較厚嘅一個橡膠漆面啊，所以佢磨起身啊係十分之吃力嘅。如果你要用喺一啲需要打磨水補土嘅作品上面呢，就真係唔適合啦。而且你喺佢磨過嘅地方重新再補色呢，其實都幾困難嘅。呢款水補土嘅漆面佢會有少少厚啊，當你重新去補色嘅時候，你會發現啊，佢會有少少嘅落差嘅。
所以我自己一般都會將呢個水寶套呢，主要就係用喺一啲場景嘅製作嘅打底上面為主。最後我哋嚟做一個簡單嘅總結，只要掌握咗佢嘅稀釋原理同埋佢嘅噴塗手法，你用邊一隻嘅水寶套都會噴到好流暢嘅。如果係需要製作一啲用到水寶套進行打磨嘅模型呢，咁機甲系列呢係一個好唔錯嘅選擇。如果係做一啲非打磨類嘅，例如好似場景啊呢啲咁樣嘅作品，係需要上底灰嘅，基礎版本嘅水寶套呢就足夠你用啦。好啦，以上呢就係今次嘅全部內容啦。AV7 呢個系列我都會持續更新嘅，咁亦都希望可以幫助大家解答到一啲 AV7 上面嘅使用問題啦。如果對你有幫助嘅話，就俾個 like 啦。好啦，今期先到呢度，我哋下期再見啦，拜拜。